5日都有5個古仔係因為要遮過一個好簡單嘅事實，就係佢賣俾佢舅仔嗰幅地係潛在利益。佢舅仔係啱啱破完產，有270萬蚊，係唔會買一塊唔食得、唔住得嘅農地嘅。呢個稍為有腦嘅人都明嘅，各位冇辦法唔等於冇失德。官員無需要辦法離職嘅，係失德就離職。梁錦松買車所貪嘅本來34萬，已經要走人。各位，今日陳茂波已繼續存在，梁錦松呢個小貪官真係要翻案，要平反啊！各位唔使講咁多，但係睇睇隔離，你哋望下我隔離兩檔嘢，堅守核心價值，維護廉潔香港，係香港政府俾錢幾萬蚊一個 show， 有嘢送。但係你問一問佢，你想知道陳茂波有冇事？我話俾你聽，即刻叫你攞嘢走啦，唔好講咁多嘢啦，俾多份贈品你啦。嗱，各位。上梁不正下梁歪，因為陳茂波將潛在利益打包送俾舅仔，再攞翻佢，係同呢一個梁振英掘個窿起埲牆就話冇事係一模一樣。各位，今日有隻老鼠喺你米缸，你話由佢啦，一隻老鼠食得幾多米啊？喂！聽日就有55隻老鼠喺你嗰度啦，你中意啊嘛？你話啲老鼠活潑啊嘛，好啊嘛。各位，我哋唔係針對陳茂波，我睇呢個立法會嘅講法都係，喂，你唔係壞人喎，但係你係呢一個見利忘義喎，係咪啊？你見到有錢跌落你個銀包嗰度，你袋咗佢喎。係咪啊？啲人你話喂，你唔袋得喎，我俾個舅仔冇袋啦啩，個銀包個舅仔嗰度，係咪？我話舅仔又冇攞個銀包，咁兩個都冇事啦。賊贓不在我手，係咪？他人並未有偷，就咁簡單啦，各位。咁嘅呢一個邏輯都得嘅咩？係咪？嗱，各位，我請大家係埋攞份傳單睇下，睇下我長毛掃佢長。係為乜嘢？你唔好以為我淨係得數啊！我係識揸筆㗎，揸筆寫嘅嘢係乜嘢？嗱，各位，3點鐘隔離東角道有個遊行，有好多人問我點解唔搞簽名運動？呢個真係百問一疏，係咪啊？即係我琴日因為咧，我琴日走咗去睇波，冇諗到呢個問題。其實今日搞簽名運動啊，即係我閒閒地都攞1萬幾千俾佢睇啦，係咪啊？嗱，各位。我建議大家行過隔離，堅守核心價值，維護廉潔香港嗰個攤位。問一問啲連 ICC 嘅官員，你話陳茂波呢件事點睇？我個仔要做通識教育，我話俾你聽，我即刻送多5份贈品俾你，即刻叫你走。嗱，各位，不辭莫辯。嗱，各位，陳茂波禮拜1到禮拜1日講個大話，就係要遮蓋一個好簡單嘅事實，就係佢做咗官之後，申報咗而不能夠享受嘅潛在利益，將佢打包賣俾自己嘅外戚舅仔，然後攞咗佢之後分肥，就咁簡單。呢個不單止係商場術，亦都係官場術。各位，咁嘅嘢都得。喂，咁呢個乜嘢？廉署而家整架車喺度，堅守核心價值，維護廉潔香港，派佢贈品有乜意思啊？係咪啊？我波波已經搞掂晒啦，同佢。各位，呢一個禮義廉恥係咪？是非之心係咩啊？是非之心係呢個義之端也。嗱，所以希望大家係埋嚟呢度攞張傳單睇下，喂，有好多位長毛你又掃場，你睇下我寫咩先啦。行埋呢度冇問題㗎，隔離廉署你任你去。你可以去廉署嗰度，可以嚟我呢度。廉署嗰度咧就唔會話俾你聽陳茂波發生咩事嘅。廉署就係一本過咗期嘅教科書嚟嘅，係冇用嘅，係咪？我哋呢度就係活生生嘅教科書。陳茂波
如果可以繼續存在，嗱走啦，大家連住即刻走啊！即係覺得冇癮係咪？嗱即刻走啊！你快影咗相留念啊！係咪？喺即係我隔離喎，嗱堅守核心價值，維護廉署香港即刻走啦！堅守核心價值唔到，拒絕維護廉署香港就講晒啦。呢個就係陳茂波嗱，廉署都走啦個，冇癮啊，係咪？點搞？點教人咧？嗱各位，嗱真係㗎，食豬我黑屎㗎，即刻走咗廉署。嗱各位，嗱呢一個陳茂波話佢唔使嚟啫，因為佢冇辦法，呢個根本就係毫無廉恥嘅講法。高官落台係無需要犯法嘅，高官落台係失德就已經得㗎啦。嗰啲法律係要嚟對付好似我哋呢啲啦，唔敢話自己係有德行嘅人，係叫我哋守最起碼嘅底線。嗰啲高官、嗰啲權貴係話自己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係應該有權位嘅，佢係應該有高尚嘅德行，有操守。喂，依家同我問你嘅時候，我冇犯法啦，我點解要走啊？冇玩啊，係咪啊？各位咁嘅嘢都講得出嘅，呢個葉劉淑儀啊、阿袁秋啊，所有啲良粉講嘅真係冇搞錯啊！喂，細蚊仔喺個幼稚園啊，如果冇帶條手巾仔遮住要印黑書，隔離個細蚊仔跌咗條手巾出嚟攞咗落去都唔得啦，係咪啊？你唔可以話喂先生啊，我唔知啊，我冇偷佢跌咗落下邊，我攞條手巾嚟頂住當唔得噶嘛哥，你點教細路啊哥？係咪啊？唔使講嘢啦！所以各位，我掃佢場固然係粗魯，你話哎呀又掃場，名譽掃地唔係我掃佢啊！支持你㗎！係啊，佢人必自侮而後人侮之啊！阿哥係咪呢個説話？係咪啊？係咪啊？孟子有云：禮義廉恥啊嘛喂，係咪？係啦係啦，嗱掟佢偷笑啊哥！嗱各位，嗱正話隔離本身有架廉署嘅車喺度㗎。而家走咗啦，就因為太過難堪啊！我喺度講緊，嗱啲警察咧圍住度咧就係俾個廉署嘅車喺度做呢個宣傳嘅，係咪啊？嗱，你唔進買啲差大哥係咪啊？係個廉署嘅，而家仲唔知圍住嚟做咩咯？咁就冇得圍㗎咯，有乜意思咧？嗱各位，廉署聽到我講嘢即刻走，因為咧，如果你埋去問一問廉署嗰個人咧，喂，陳茂波點啊？我個仔做通識喎，佢話：哎呀，攞多兩份實品走啦！各位就係咁啦，所以我希望大家咧係行過朋友埋嚟呢度又得，攞份傳單睇下又得，各位。3點鐘東角道，一人一步，係咪？呢一個踢走呢一個方茂波，嗱各位，陳茂波狡辯係冇用嘅。陳茂波到今日未犯法，係因為佢係專業人士，佢知道犯法係唔得，但係走法律啦係失德，明唔明啊？即係話佢仲衰過你同我哋係俾法律管就係因為我哋係壞人啊嘛，人性惡啊嘛，要守法啊嘛。佢係情操高尚嘅人，點會係走法律罅咧？不犯法而失德，梁錦松就係啦，34萬一架車，即刻要走啦哥。梁錦松係司長啊，係咪啊？你都知㗎啦。咁而家方茂波270萬將一個1000幾2000萬嘅潛在利益賣俾自己個舅仔，然後攞翻佢，咁都唔係失德啊？失德都唔走啊？係要犯法先走啊？犯法係要嚟對付我呢啲咁嘅犯人罪人。公務員呢啲有機會係犯人同罪人嘅人，佢啲高高在上嘅人係要守德行㗎嘛。所以陳茂波5日5個大話遮蓋佢。因為申報而不能夠享受嘅潛在利益，輸送俾自己嘅外戚，繼續坐地分肥，係官場嘅死罪，應該即刻落台。邊個攬佢，就即是話將來嘅政府都有機會因為咁樣而利益輸送。各位，如果大家今日唔出聲，即係話鼓勵梁振英嘅政權喺未來嘅4年繼續出現呢個方茂波嘅翻版，其實已經好多啦。林奮強涉嫌呢一個偷步買樓，今日仲係行政會議夠報價啫，未死得脫氣。各位，張震遠市建局嘅主席，
做生意偷呃拐騙，但係掌管咁大嘅權力，我哋個香港仲有幾多嘢俾呢一班鼠輩去偷咧？家母成日講：哎呀，你咁樣做，即係捉隻老鼠入米缸，已經捉咗4隻老鼠喺米缸拎翻出嚟，我哋要捉幾多隻？捉咗隻老鼠繼續留喺米缸，仲捉嚟做乜嘢？嗱，仲有一個詭辯就係話：喂，我申報咗啦，我冇犯法。申報係你作為一個義務去俾人監察你，監察咗之後你一定要解釋。申報咗唔係等於大晒，即係等於我喺個醫院嗰度驗咗有 cancer， 係唔會醫生話喂，你驗咗個 cancer 啦，冇事㗎啦，出院啦，我一定要醫我 cancer 㗎嘛。唔可以話我已經同你驗咗個 cancer 啦，阿梁生啊，你死得眼閉未啊？嘥時間啊！各位，呢個好簡單嘅道理，3歲細佬哥都明嘅道理。嗱，我請大家係埋攞張傳單睇下，我長毛掃佢個牌落地係有原因嘅，係咪？我唔單止喺度掃，我手唔係單止掃人哋牆，係仲有寫嘢俾大家睇，想大家明白喺表面現象背後隱藏住嘅一個香港人最驚嘅就係集體貪腐，係將失德變成咗一個正常嘅行為。喂，我冇犯法，我失德啫嘛，係咪啊？我冇啊，我踩人個鞋踭佢仆親啫嘛，我冇襲擊佢啊。大哥，呢個咪失德咯，你冇犯法啊，係咪啊？嗱，各位，我請大家咧係埋呢度攞張傳單睇下我哋社會民主連線，我長毛係喺度咧呼籲大家3點鐘喺隔離嘅東角道咧係參加遊行，各位莫以善小而不為，大家出聲。呢一個高官就會越嚟越離譜，你諗一諗，麥齊光呃房津沒有罪，麥齊光呃得幾多啊？陳茂波呢一單嘢潛在成數以千萬計嘅利益，270萬打翻賣俾一個破產嘅舅仔，喂，你唔好呃香港人啊哥，270萬，你會唔會買一個唔食得、唔住得嘅地啊？係咪啊？係咪傻咗？你咪害個舅仔啊？你咁黑心嘅陳茂波，害個舅仔，係咪270萬擺落去唔用得？阿哥啊，你唔好呃我啦，各位。我希望大家明白呢一樣嘢，陳茂波5日5段聲明，就要掩蓋一個佢冇辦法解釋嘅嘢，就係點解佢會將一個因為申報而享受唔到嘅潛在利益打包，連賣俾自己個舅仔啊，個好簡單㗎嘛。各位，請大家喺埋你呢度攞張傳單睇下。你好，唔使驚，我係好人嚟嘅。